我哋回顧30年嚟嘅保育工作，有賴政府部門、企業夥伴、教育界同埋所有合作夥伴一直以嚟嘅支持，令我哋可以凝聚社會嘅力量，共同保育自然生態。多謝社會各界長期以嚟對保育基金嘅慷慨捐助同埋積極嘅參與。展望未來，我哋繼續以創新嘅科技、自然為本嘅解決方案，守護生物多樣性。祝賀香港海洋公園保育基金30週年 ，Happy Birthday！ 凝心聚力保育30載。繼續攜手守護亞洲生物多樣性。